1分鐘睇樓團101 Kings Road， 今日嚟到呢就係 Kings Road 嘅 A 單位啦，係坐北向南嘅一個單位。一開正門就直穿廚房啦，咁啊門對門嘅，唔係好老禮啦。建議廚房門嗰度呢掛咗個門簾啦，或者係盡可能閂廚房門。出到嚟呢個長條大廳呢，你亦都見到啦，個樓底其實都係幾高下嘅吓。大致上呢個廳都算係好光猛噶啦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出去個騎樓嗰度睇下啦。咁喺出面大家都見到啦，夠晒光明啦，開揚啦，所以呢，你調翻轉頭望翻落個廳度呢，都會好夠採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轉去右手邊入去嗰個走廊嗰度啦。咁第一間呢，呢個就係客房1號啦，擁有落地玻璃嘅單人房，佢都話唔話得噶啦。一擰轉面竟然又係門對門啦，今次係廁所嚟噶啦，同上次一樣嘅呢，就盡量可以放個門簾或者閂咗道門佢啦。我哋再行前少少就係客房2啦，好明顯呢，呢個係大過客房1嘅，可以考慮做雙人房噶，又係一樣落地玻璃啦。咁呢度呢，所有嘅睡房呢，其實都可以用窗簾啦、遮啦，控制下你嘅私隱啊。如果唔係咩都俾人睇晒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主人房嚟噶啦，哇，睇得出啦，佢呢個嘅窗啊非常之廣闊，非常之大啦。而呢間房嘅 size 呢，輕輕鬆鬆就可以做到3邊落嘅雙人床噶啦。呢個101 Kings Road 係位於炮台山嘅，咁啊分零鐘就可以行到去地鐵站嗰度噶啦。咁而家嘅售價大概就係1500萬出啦。咁呢度有啲基本資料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如果仲想知多啲嘅話呢，可以嚟聯絡我噃，同我傾下都好啊。